啫雞半隻，我哋一定係會食啫雞或者黃鱔嚇。咁然之後蒜蓉生炒時蔬啦，同埋果汁豬扒或松子魚2選1，108啫喎，抵食喎！哇！喺呢個時候啫雞煲又嚟埋啦，咁多嘅喎，我哋以為半隻應該唔係太多嘅，我睇點食得晒。蔬菜啦、雞煲啦、果汁豬扒啦，果汁豬扒可以換成係松子魚啦，108蚊啫喎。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後邊就係西門口地鐵站上邊嚇。咁啊，今集影片咧就比較特殊嘅，咁啊，我約咗老婆去食飯，咁啊，順便買啲餸。咁啊，咁啱咧，我就過到嚟呢邊，咁啊，滿足一位觀眾要求啦。因為咧，始終呢邊唔係西關，我擔心下一次唔知幾時有咁啱過得到嚟啊嘛。咁我會去前邊光塔路拍攝第一個環節。今次咧我就醒目啦。我咧事前先上網揾咗先，咁咧光塔路69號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啦嚇。嗱，今次我醒目啦，預先揾好地方先。咁69號咧應該就係呢一個啦嚇，69號1樓啊嘛。而家就變成呢個叫神風五金裝飾嘅，喺呢度行過去咧只需要6分鐘嘅啫。咁啊，我會沿住呢條路一直行轉左嘅。咁前邊呢條路咧就係中山六路啦嚇，過馬路對面就係紫航路。雖然咧颱風啊走咗喎，咁啊但係冷空氣係唔會走嘅。而家嘅氣温咧26攝氏度啊，大家睇見我要着翻件長袖，就知道其實着與唔着都差唔多啦。就而家嘅氣温咧，就應該可能會係全日最温暖嘅時候嚟啊！如果去到傍晚時分啊，或者凌晨啊，咁啊其實會更為寒冷嘅。喺路上行緊嘅時候咧，有啲街坊又要着長袖，有啲又唔使咁咯嚇。老人家啊，又或者係小朋友着翻好啲嘅。哇！咁快光塔路就到了，咁相信今次應該係揾得到嘅嚇。等我睇下門牌號碼先，我見到左手邊172號。門牌號碼就確認過啦，咁係會一路往變細嘅，往前邊，我就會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咁啊，69號應該唔算太難揾嘅啫。不過觀眾咧就講過，佢話地下咁啊，地下應該都冇難度吧嚇。光塔路咧又係印證住咧廣州其中一條好有歷史嘅道路嚟嘅。咁啊，光塔路就梗係有光塔，所以得名啦，即係前邊嗰個光塔啊。咁啊，當時咧廣州第一次繁榮咧就係嗰啲阿拉伯商人嚟到呢度經商啊嘛。咁啊經商咯，咁啊佢哋要有佢哋嘅宗教進行嘅場所嘅，咁啊所以咧就有光塔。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呢個位置咧，已經係光塔路小學嘅啦。咁同埋呢度附近咧，其實幾多餐廳㗎。譬如話呢個6嬸西關小廚出品幾好㗎。咁啊，但係而家呢個時間咧3點半，咁啊梗係休息中㗎啦嚇。下次可以過嚟試下。同樣地又會有好多比較唔似啊舊屋嗰啲高樓大廈喎，譬如話面前呢個咁樣樣啊，又係做下嗰啲髮廊啊、快遞啊嗰啲咁樣嘅生意咯。甚至乎仲有奶茶鋪啦。呢度咧就呢個門牌變咗海珠中路，不過其實係冇問題嘅嚇，因為我證實到前邊就係繼續行光塔路㗎啦。嗱，冇錯，呢度就係寫住光塔路。咁同埋咧，越秀區嗰啲路牌咧，我之前都講過，其實幾奇怪，因為佢通常喺呢啲轉彎位嘅屋咧，佢可能會2條路都佔得到噶嘛。咁啊，佢佔海珠中路嗰度喎，咁我咪寫海珠中路咯。譬如好似呢個咁，嗱呢個咁又係寫海珠中路嘅，係好正常嘅啫嚇。至於對面咧就係滿族小學，冇錯啦。咁啊已經經過多輪嘅合併再合併。咁就變咗滿族小學啦。至於觀眾要揾嘅門牌號碼咧，應該就喺對面嘅嗱。大家睇見啦，光塔路就89號，咁69號應該就係再往前行少少就到㗎啦嚇。喺廣州咧係有好多啲少數民族嘅
學校㗎。咁譬如有滿族小學啊，我有一個舊同事，佢媽媽都係滿族人嚟，咁但係剩翻幾多血統咁，我梗係唔知啦嚇。滿族好少啦已經，咁啊包括到我以前讀嘅小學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咧都變咗回族小學嘅。咁通常啲小學大多數都圍繞喺越秀區，對面就係杏花巷。咁我相信要揾嘅地方，仲有段距離，我以為差唔多到添，因為我睇見嗰個83，我以為63啊。繼續往前行，再行就惠福路噶咯噃，不過都冇問題嘅，因為已經肯定係揾得到嘅。喺呢度附近咧，好多呢啲房地產中介鋪啊，附近都係好多嘅。咁有呢啲中醫診所啦，電子科技零配件嘅鋪頭啦，好多都係地鋪嚟嘅，好多老闆咧都係坐喺門口看住自己間鋪頭嘅啫。至於喺呢度轉入去就係馬路巷啦，咁嚟過好多次啦，今次就唔再入去啦。好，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啱先爭啲 miss 咗添嚇。就喺呢個神豐五金裝飾店，咁觀眾就講地下，我極有理由相信咧，唔係右邊就係左邊噶啦嚇，就係呢個位置啊，正就對住呢個馬路巷嗰個門牌嘅地方嚟嘅。咁啊，大家睇下外牆係重新油過灰水啦嚇，有人住啊，肯定啊。通常咧，越秀區嗰啲屋咧，佢唔似西關嗰啲啊，西關嗰啲咧入住率就真係好低嘅。越秀區呢啲舊屋，我講緊舊屋啊嚇，入住率係相對會高少少㗎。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樣，再嚟睇下對面啲窗花，係咪都唔係話近10年20年嗰啲，即係我細嗰個年代先見過嘅窗花。咁啊，我哋不如行過去睇下啦嚇，離咁遠冇感覺嘅。咁至於究竟觀眾以前住嘅時候係咪咁樣咧？咁我梗係唔知啦。再望上去睇下，都高喎樓層嚇，判斷唔到究竟係以前係咩時候落成嘅。兜個圈睇下，呢邊仲有火住喎。咁啊，隔離嗰度應該係五金鋪嚟嘅，有人住嘅。不過再嚟咧，呢度就係進步里嘅入口啦。哇，個名好勁啊！進步里。呢度咧仲有介紹呢個光塔街嘅喎。咁啊，嗰度寫住海上絲綢之路發源地之一啦。滿族回族嘅世居地，講明咧以前係有好多滿族回族唔係，而家都有好多㗎嚇。正如我先頭所講，包括其實我自己都有同學回族、滿族都有喺呢度附近生活㗎。滿族嗰個好似冇再喺呢邊生活，我唔係好記得啦。但係回族嗰個咧就佢搬咗去佛山。好啦，咁就相信咧，觀眾能夠滿意到我俾到佢嘅答案啦。嗱，仲摸住佢曾經住過嘅屋添，今次就真係滿分啦吧嚇。咁啊，接落嚟咧，其實仲有一位觀眾咧有要求嘅，佢就講過叫茂林新街，咁啊我就大安旨意長壽西路啊，大安旨意應該有啦嚇。咁啊，即係一上網一揾，哇喂冇喎，咁啊都係冇啦嚇。揾到先至去，唔好費事好似上一次咁。然之後如果有知道嘅觀眾咧，話俾我聽，我淨係揾到叫做茂林苑嘅地方啫，會唔會又變成一個屋苑咧？咁啊不得而知啦。如果有觀眾知道嘅，請告訴我，或者協助一下呢位遠赴海外的網友啦嚇、觀眾啦嚇，茂林新街啊。咁接落嚟呢個時間咧，我就會去會合老婆啦。咁啊約咗佢喺陳家祠地鐵站嗰度等，因為陳家祠地鐵站行過嗰條巷咁就可以土興巷啊，就可以去市場噶啦嘛，一路行一路講。好啦，終於會合咗個老婆啦。咁咧咁啱，我哋經過煙廠門口呢個科創園廣場啊，已經差唔多起好咯喎。
係呢啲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佢又唔用作廠房，梗係整呢啲科創園啦，做下飲飲食食啊，又或者租俾嗰啲新興啲嘅公司都好啊嘛。好啦，廢話少講啦，而家已經差唔多5點鐘啦，我哋快啲去買餸啦嚇。咁啊天氣又好似暖翻少少喎，咁同埋咧呢度開咗呢個新開張啊，就喺前邊嗰度嘅啫。咁今晚會唔會去食都唔出奇啊，因為通常我哋食嘢咧其實都冇乜話特殊安排，尤其喺老城區。冇錯，食呢啲咧就打唔到包俾個女，即係霎完咁執落個袋，或者等落個飯盒度，其實又好似好奇怪咁啊！我哋係諗住去食粵菜嘅，翻去龍津，應該係龍津西路嗰邊食粵菜嘅。呢個時段咧嚟龍津路市場又有好處嘅，差唔多收工啊嘛，熱鬧啊嘛。咁同埋咧，我哋行咗呢一小段發覺啊，咦都好多翻呢啲個人商戶啊，簡稱走鬼檔啊。先頭我哋爭啲想買南瓜啦，呢度仲可以有剪髮添，但係因為整呢個捲煙二廠的科創園咧封住咗一半喎。以前對面都行得嘅，係啊，以前都行得嘅，依家唔行得添咯。哦，咁同埋仲有呢個月陳記海鮮煲仔粥椒鹽納豉，幾錢啊？哇！店長係13,000蚊個月㗎，洗菜都5000啊，工資高喎，但係做得好辛苦，因為佢唔停嘅，係咪？13,000好犀利！13,000好高啊！就係呢度啦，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一路都想試下，就唔使去到咁遠咯。南洲、番禺同埋昌崗啦嚇，另外3個地方。咁啊而家就梗係大把位啦嚇，但係如果晏啲咧就難講啦嚇。但係食唔食都好啦，我哋先買咗餸先啦嚇。今日我哋會買啲咩咧？買啲呢度已經睇啱啦嚇。呢度有啲咩蘿蔔啊，1蚊半我見到嚇，薯仔2蚊6，番薯2蚊8。又有好多呢啲咧攞出嚟賣，呢啲叫做淮山啊，8蚊1斤啊，咁其實幾靚嘅啲淮山，同埋淮山唔係廣東特產嚟嘅，係要外省運嚟嗰啲先靚嘅。嗱，可能又係傍晚的原因吧嚇，市場又冇我想象中熱鬧喎。咁啊而家5點鐘都未夠，冇睇見天黑啊！而且事實上係嘅，通常咧老街坊識買餸都係朝頭早嚟買，夜晚嚟買餸嗰啲大多數咧都係收工人士，但係而家又未到收工的時候，所以都算係咁噶啦嚇。我哋決定喺呢度入嚟市場嚇。呢檔變咗賣蕉嘅啦嚇，以前好似係賣肉嘅噃，我都冇乜印象嘅。我哋就喺前邊呢度往右轉過去。通常呢一行嘅鋪頭咧，我哋都會好少喺度賣嘅。就係買過一次牛肚嘅啫。我哋買過一次30蚊牛肚，嗰啲牛肚好好食。究竟呢度幾時會整好咧？我都想知啊。係啊，拆咗好耐㗎啦，因為佢嗰啲排水排污唔得，所以先拆。其實呢度就係龍津路市場嚟嘅，正式。消防係排水排污都可以暫時解決住，但係消防係不能容忍的。咁我哋入到嚟市場啦，我哋喺華貴路的對面入嚟嘅，一直行就華貴路啦。呢暫時睇上去又多人，不過其實咧通常係咁嘅，只要嗰啲戴帽嘅人嚟咧，都係幾熱鬧㗎啦。喺度入去啊，好啊，可以啊，我哋直接喺呢度入鴻福市場。已經有寧夏菜心啦喎，3蚊半喎，好靚添喎，係喎，又夠粗，又冇白心嚇，3蚊半。啲天氣一凍咧，食呢啲就好食噶啦，俾4蚊，好嗱話咁快咧，使咗4蚊啦嚇，嗰啲菜心係靚嘅，呢度仲有節瓜1蚊半，買得咁粗嘅嚇，可以啊，食埋呢個零月都冇啦嘛，唔要哦腍啊！啲就貴少少，就2蚊半，咁啊食到尾做㗎啦已經。買青瓜。我哋繼續買青瓜，節瓜就唔買啦。咁啊買咗3碌嘅，而家係賣緊3蚊半一斤呢度嚇。6蚊6，
6蚊63碌青瓜啊，合理價錢啦。通常都係2蚊1碌㗎啦。啊，正常嗱，我哋咁快買咗2樣餸啊，因為對呢個市場比較熟悉啊，咁啊，所以你係買得好快嘅。行呢度定行裏邊咧？行出邊係嘛？啊，行翻出邊呢度又賣蔬菜嘅，即係好多人嗰度咧，嗱，永遠都係咁多人的鴻福市場又嚟啦。今次已經唔算多人㗎啦。哦，個老細今日係賣白瓜嘅，我睇唔到幾錢一斤。咁我哋一如以往咧，都係嚟翻呢度買。今日唔算多人就可以慢慢睇，慢慢揀。嗱，呢度有啲節瓜1蚊3咋，幾大碌啊！白瓜就寫住三水白瓜3蚊一斤。呢邊呢個係咩菜嚟㗎？菜心啊，咁樣色啊，隔離嘅芥蘭2蚊，哦，特價。咁啊，仲有後邊嘅木瓜，我見到2蚊嘅喎。而家啲木瓜上市啊，睇食啊，嗱，俾用現金㗎，係咪？接落嚟啊，買番茄，呢個叫粉茄。咁啊，啲肉咧，都要好多人買啊！啲肉咧就粉啲啊，冇咁爽嘅，賣2蚊半。不過仲有後邊嗰啲啊，大粒啲啊，3蚊，3蚊都係有嘅，一唔一樣㗎？買番茄啊，話4蚊6啊，哇，都好快手啊！其實可能真係因為未到收工最熱鬧嘅時段啊。所以咧，鴻福市場呢度啊，其實比我想象中人少嘅。跟住再嚟買佛手瓜，買1蚊半嘅喎，點食㗎？煲湯咯喎。飯面蒸啊！飯面蒸啊！哦。點樣話？喺飯面番薯咁樣蒸啊？薄啲嚟蒸啊！哦，2蚊1兩隻嚇。好啊！有咁嘅食法㗎喎，真係。呢個係賣1蚊半，我打邊爐都得㗎。老細2蚊1。2蚊1。哇！我哋繼續行啊，真熱鬧啊！突然間又變得好熱鬧喎，市場呢度。咁啊，鴻福市場呢度都係咁噶啦。突然間又會唔見晒人，突然間又多咗好多人嘅。咁我哋會買啲紅蘿蔔咯。呢度1蚊8啊，呢啲有泥嘅，有泥就好啦。哇！仲有個 BB 咧，用孭帶嚟孭住喺後邊㗎嚇，應該係阿嫲或者阿婆啦，我估。細個就係咁嘅啦，我哋嗱，除咗西朗市場以外咧，最熟悉就係呢度嘅，話咁快又買齊蔬菜部分啊嚇，哇！呢度做咩？哦，保安叔叔話佢推咗部單車入嚟啊，跟住阿保安叔叔夾硬推翻出去啊，跟住個 BB 又好開心啊喺後邊，唉，呢度市場係咁，咁又係嘅，咁樣你仲推個單車入嚟，啊，保安叔叔梗係又係需要出嚟管下㗎啦。呢度寧夏菜心6蚊2斤，又冇先頭嗰啲咁靚。先頭嗰啲咧寧夏菜心啊，個老細話，如果第日空心嗰種仲靚嘅，呢啲係好奀嘅，即刻俾老婆更正咗，係空心嘅唔靚。接落嚟買金針菇啊，6蚊1斤，啱好有一半就佢啦。嗱，好啦，菜咧我哋又買完啦，咁啊行翻出嚟海邊。咁咧因為我哋買蔬菜太多啦，所以咧有好多嘢我諗都唔使買，譬如話水果啦，同埋嗱呢度啲提子我又見到啦。啊唔係喎，今日唔係賣提子喎，賣嗰啲菇啊，今日係。同埋後邊已經見到有羊肉賣啦，或者呢度膏蟹10蚊2隻添啊，呢啲就唔好制啦嚇，呢啲買唔過嘅。咁通常都係買翻啲生猛啦，譬如話呢度呢啲又係10蚊1隻。琴晚我哋先食過，咁啊依家梗係唔食啦，夠啦，10蚊1隻呢度係。又或者有時候咧，我哋會喺呢一檔買啲蝦嘅，而家係13蚊1斤。中蝦仲有大閘蟹嗱，呢度又係15蚊，呢度更不得之了喎，8蚊1隻添喎，有膏喎，咁啊同我哋琴晚食嗰啲差唔多啦，唔係講18呢種啊嚇。嗱呢一度咧就係好得意嘅，佢有時係會賣水果嘅，咁而家就賣羊肉嘅，咁啊隔離咧呢度啊賣水柿嘅嚇，經常會變的。提子啊買細粒啊，唔好買大粒啫。阿老細一路喺度食緊啊，買得過㗎啦。係啊，呢啲係7蚊啊。
通常咧提子咧，我哋又唔會買嗰邊嗰啲大粒嘅，嗰啲咧就多啲東西啦嚇。呢啲咧就少啲東西啦。呢啲細細粒又冇核好食啊，又夠爽甜。哇！咁大抽，呢抽會好少啫，7蚊雞8蚊嘢。好。呢啲咧，呢啲細粒先至好食，唔好買大粒嗰啲，知唔知啊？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呢邊係賣粟米，我哋早幾日先買過，唔買啦。同埋蜂蜜我哋都好中意嘅，買咗咧烚咗擺喺度慢慢剝。咁啊，之前買嗰啲嘢仲未剝晒，咁啊不必啦。呢邊啊賣緊牛雜，今日個女冇嚟，佢就唔會扭計話要買35蚊一斤。我見到嘅係好多靚女排住隊喺度買啊！嗱，係咪又俾現金啊？邊個還俾現金㗎？咁啊行到呢度啊，差唔多會翻到去外邊華貴路㗎啦。咁啊市場咧大體上都行完。咁啊唔知會唔會再買啲包？不過我覺得應該唔會啦嚇，因為咧已經買得太有天色啊嚇。因為而家咧已經5點鐘過咗㗎啦。咁啊因為差唔多冬天啊，天色係越嚟越早暗。咁啊呢個咧同埋打颱風啊嗰啲啊冇乜關係，因為颱風已經走晒㗎啦嘛。天氣一凍咧，有好多食物又見得到㗎啦，譬如羊肉咁啦。我哋早幾日先係食過羊肉，啊唔係，我哋係冇食羊肉嘅，淨係食咗羊肉煲仔飯嘅啫。菜咧，我哋又買完啦。咁啊，而家咧啱啱過咗5點2個字啊。咁我哋咧就決定去食晚飯啦。而家去食晚飯正啊，夠晒早啊。因為咧，我哋食晚飯嗰3間咧都係好火爆的。咁啊，至於津津菜館，我哋早排先去過，就今日就肯定唔會選擇佢噶啦。咁我哋會選擇嗰個應該叫榮生啊嚇，佢係新開嘅。咁以前咧我都唔係好熟啊。咁啊，以為佢新開啲鋪頭梗唔掂啦，後尾先知道原來佢係喺光孝路嗰間嘅分店，有嗰間咧就長期要排隊坐晒喺門口嗰種嘅。呢間咧就係佢嘅分店。咁而家5點2個字都未夠，過到去就應該有位㗎啦。先頭咧，我哋喺市場就離開嘅時候咧，見到嗰啲番薯即係好細條嗰啲咧，好抵買啊，3蚊咋。可惜嘅，而家喺市中心咧，我哋又冇揸車。咁其實個價錢咧同去西朗差唔多。西朗嘅好處就係我哋去得西朗一定係會揸車，但係咧就可以買得多啲咯，係啊。呢度啊停車？呢度就冇必要啦嚇。西朗5蚊雞停3個鐘啊！呢度就算揾得到咧，都唔會有咁平。至於我哋要食飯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啦。咁啊，龍津路啊分東西，東邊就接近惠福路嘅，呢邊咧就接近中山8啦，你係咁記啦，其實都有段距離嘅嚇。前邊龍津西路，向群嘅總店就喺東邊。係啦，向群總店就喺東邊。至於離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應該就算係陳家祠嘅啦嚇，不過都有段距離嘅。至於喺鏡頭面前呢度一翻出去，其實就係中山7路咯，咁你喺中山8行過嚟都得嘅。都唔算太麻煩嘅啊，同埋之前咧，我亦都同大家介紹過，就係呢個古今西關萬享線呢個小巴，咁佢係上一次2蚊，上一次2蚊，好似一日係10蚊咁嘅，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咧，就喺呢個西關啊附近嗰啲附近喺度兜咯嚇，又去上下九啊，又即係佢可能隨便上落嗰種啊？唔係隨便上落㗎，都係要站，唔可以隨便上落㗎。咁同埋佢係，不過而家都冇羊城通打折咯，好似係有10蚊任坐12個鐘咁，我唔係好記得啦嚇。2蚊一次嘅都要。你話如果淨係一次咁咧，其實都唔平。但係如果你一上去咁啊，坐住遊覽下咁啊，都好去到好多地方㗎。基本上我哋有拍攝過嗰啲地方咧，佢都會去嘅。咩623路啊，咩永慶坊啊，咩大同路啊，全部都會涉獵得到嘅。長壽路啊嗰啲咯，旅遊景點。我諗唔到原來呢度都有，佢都會經過嚇。大佬呢度食嘅喎。唉，呢度先至最有味道啊！我覺得。幾分鐘咧，我哋嚟到呢度叫榮生，咁咧呢度咧呢塊牌係一定要寫元光孝路榮生 JJ 煲人氣榜第3名。咁然之後再嚟啊，呢度竟然仲有個套餐添喎 ，JJ 雞半隻，我哋一定係會食 JJ 雞或者黃鱔嚇。咁然之後蒜蓉生炒時蔬啦，
同埋果汁豬扒或松子魚2選1，108啫喎，抵食喎。好啦，咁我哋坐低咗啦，啱先簡單睇過，好似嗰個套餐幾好，咁我哋會加多個蝦嘅應該係。首先 J 黃鱔煲73蚊一例嚇，呢個係好出名嘅啫，喺光孝路嗰度咧，我哋上市好耐啦，坐到出門口嘅。咁啊再嚟脆鯇腩都有68。咁啊呢個咧其實好少，因為 J 煲通常做魚嘅話咧，都係會搞到散晒噶嘛。J 乜嘢你想食？牛蛙即係田雞。呢個好食，58唔貴喎，真係。大腸又係58，其實最貴就係黃鱔煲啫嘛，係咪？係啊，因為黃鱔來貨貴，咁梗係咁噶啦。其他仲有好多特別嘅牛腩J 粉腸粉啦，38啦。最豬腸粉啊！係啊，又或者魷魚酥啦，50蚊啦，怪唔得嗰度坐到滿，淨係睇個名都已經好吸引啦。再嚟仲有鹹水魚嘅嚇，新鮮鹹水魚58。咁啊，剝皮牛40，呢啲係蒸嘅，呢個係煎，呢個係煎，呢個係酸菜炆馬膠、涼瓜炆馬膠，咁都 OK 喎啲價錢，甚至乎仲有雞粥添，係啊，佢係滑雞粥喎，70蚊半隻喎，勁喎，又或者肉丸粥啦，咁人多其實幾好嘅。咁啊，仲有主食係煎麵。肉絲煎麵人多又好啊，35蚊唔貴呢個嚇。再嚟呢邊就係招牌靚雞，亦都係最緊要嘅一個部分啦嚇。現做係需要45分鐘嘅豉油雞，138蚊一隻，現做啊白切曇花雞未聽過，但係65蚊半隻，呢個價錢合理。乾煎白鱔又係啦順德菜168。呢個勁啊！仲有好多酸湯牛蛙，因為咧始終而家啲年輕人越嚟越中意嚟呢啲老字號傳統嘅鋪頭 J 煲咧，所以又要做埋呢啲牛蛙啊、椒鹽啊、酸啊、辣啊咁嘅。其實我哋都好中意嘅，咁落單啦，不如個套餐加個蝦，好冇？就咁定啦嚇！不單如此喎，仲有呢個馬蹄糕贈送喎喺得呢條路嘅馬蹄糕咧係唔會差得去邊㗎，因為門口有幾檔勁咯。係龍津路呢邊咧嘅馬蹄糕咧係好唔同啊！睇下我咁優秀嘅筷子工咧，你都係隔唔開㗎，靚嘢嚟啊，係咪？係咪？哇！真係要鋥先得啦，接都唔斷嘅，接都唔斷啊！呢啲就叫靚馬蹄糕啦。我哋咧點咗呢幾個餸啊嚇，咁啊特惠套餐就係門口寫住嗰個108，咁然之後咧再要一個蒜蓉開邊蒸餃子68蚊一斤喎，仲要係蒜蓉開邊蒸喎，係啊，佢都係咁寫嘅。但係我哋細睇之下先發現原來明蝦，仲要係9折蝦，係咯。開邊蒸又功夫又多咗，白霎都唔平啦，餐廳裏邊喎。咁至於個套餐咧就啫雞煲半隻，然之後果汁豬扒我哋冇要松子魚，因為點解咧？個女兒喜歡食果汁豬扒，咁啊冇辦法啦。咁啊蔬菜就是日靚菜又有好多選擇，有5-6款。我哋揀咗蒜蓉炒油麥菜，因為呢度餸咧喺其他粵菜餐廳不是經常能夠揾得到嘅。少啲啦，係。咁仲有一個咩？我都唔記得咗。仲有咩？齊啦嚇。3個餸係。3個餸，加埋我哋後尾加4個餸。果汁豬扒第一個送上嚟，最起碼夠新鮮，因為喺裏邊啱啱做出嚟。哇！同埋咧，夠大件喎。係。你即係套餐內啊？呢啲又要唔要配白飯咧？通常咧靚嘅果汁豬扒咧就咁啊，不過我知道咧好多美國觀眾咧見到呢一道菜咧就覺得其實唔同嘅啲做法。係啊，美國嘅中餐好多都係呢一種係嘛？哇！喺呢個時候啫雞煲又嚟埋啦，咁多嘅喎，我哋以為半隻應該唔係太多，我睇點食得晒？呢度係半隻唔係啦，係啊，半隻啊。係咯，我見到咧配菜好似不是太多咁喎，係啊，啲配菜俾得咁少嘅，係啊，幫尊都食一半嘅，嗱雞多過配菜咯。咁其實按道理呢一味餸咧，配菜應該係多過雞嘅。
有隻聲，哦，幾熱我之前冇見到。係啊，一見咁就哇！呢、個要攤凍下先。先我咧講下個果汁豬扒，因為夠新鮮咧，佢外表呢度啊仲係會有少少脆嘅，咁誒包個漿咁就梗係你話脆卜卜好似蛋散咁，不可能的。老婆好中意嗰種醋嘅攻鼻嗰種味咧，係有嘅，亦都夠甜嘅，同埋咧呢個好緊要啊，係有真菠蘿嘅。咁同埋因為我哋嚟得夠早啊，聽到阿師傅做到邊個步驟添，佢應該係剁緊啲蒜蓉啊，我估。一定要翻去好食，西係啊，呢個果汁豬扒咧，佢外表嗰種脆嗰種口感好過癮啊！好耐未食過咁脆嘅外表嘅果汁豬扒。嗱，好似呢啲咁樣咧，細細粒咧，脆邊咧好食。呢度有108㗎啦。好正。哇！係喎，咁啊就有幾件係食咗嘅嚇。仲有馬蹄糕餸。係，仲有馬蹄糕餸。食咗啦已經。蔬菜啦、雞煲啦、果汁豬扒啦，果汁豬扒可以換成係松子魚啦，108蚊啫喎。係，真係好。我對呢個果汁豬扒非常滿意。仲有呢個啱啱新鮮上嚟試下啦。嗱，切得好啊，唔會成條框都喺齊度㗎嘛。咁啊，少量有菜頭都係正常嘅，同埋下邊唔會一汪水。呢啲咧咪功夫咯。喺呢個時候梗係要有一碗白飯啦。啱先試過啲菜有鑊氣味，咁梗係新鮮喺裏邊炒出嚟嘅喎。好似啲油麥菜咧好嫩啊！佢食起身咧靚嘅油麥菜啊，真係咧有少少似生菜㗎。咁佢呢個咧就真係似啊，同埋佢保留咗嫩嗰啲部分咯。同埋係啊，好易夠鑊氣，真係正。係喺呢條路一定係好食。咁同埋其實呢間咧都係要排隊，只不過我哋嚟得真係夠早嘅啫啊。同埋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嘅，今日星期幾啊？我都唔記得今日星期幾啊。翻到第5日工，但係星期3都係啊。跟住食件雞咧，不如嗱，我最中意呢啲啊，等我試下先。雞白肉啊，呢啲我最愛啊！哇，識走嘅。雞種靚喎，好食喎，啲肉夠嫩滑喎，火又控制得好喎。就算先頭我食嗰部位咧，都唔會話好硬嘅喎。試嚿有骨嘅啦，嗱呢嚿啦，但係呢個雞頭嚟嘅，呢嚿咧雞髀肉。按道理咧，先頭嗰部位咧應該係好鞋嘅嗰啲白肉。咁啊，佢切得個一件件咧，唔會話咁大件，等你執落口好似嗰個快餐店嗰啲咁嘅，肯定唔會。切到啱啱好，好似啲 size 咁。哇！呢個真咁同埋咧，外邊咧有少少脆邊嘅。呢嚿雞髀肉應該咁滑啦，同埋不得不提嘅就係有少少大皮部分咧係燶燶地嘅。呢啲啫煲最好食。呢個啫煲真係。哇！脆卜卜嘅真係個皮好食啊！佢追到好似啱啱炸過咁啊！好熱啊個煲。係炸個煲好熱啊！啲雞部位又夠好，同埋咧做啫煲啊！我認為啊，嗰啲雞咧不能太肥咧咁追油嘅咧，下邊個煲仔全部都係油啊！呢個咧就暫時未見到。哇！個女都中意食。有時候傍晚嘅時分咧，經過光孝路啊，咁咧會見到好多年輕人坐喺門口，我哋係奇怪啦，點解年輕人都會中意食啲咁傳統嘅菜式咧？咁到今日我就明白嚇，即係第一嗰度近地鐵，第二咧其實喺中山六嚟講嗰度寫字樓算幾多嘅，都係後生仔翻工嘅地方。咁啊，因為附近有幾個大嘅寫字樓啊嘛。咁啊，然之後後生仔中意食咩啫？係咪先？唔通你臘肉炒荷蘭豆咩？係咪一定係啫煲嗱？所以咧，佢係長期排隊嘅。至於呢個蒜蓉開邊蒸蝦咧，又到賣啦噃，咁大碟啦噃嗱，我唔理佢係咩1唔1斤嗰啲嘢啦。總之蒜蓉開邊蒸蝦咁大碟，收68蚊，今日特價，正啊！哇！我最中意食呢啲嘢。我係一個好中意食蝦嘅人，我細個開始中意食蝦就係從蒜蓉開邊蒸
開始㗎啦。咁啊細個咧就冇咁多蒜蓉嘅啊，咁啊而家咧就蒜蓉開邊蒸再加蒜蓉會比較多。咁啊食開蒜蓉開邊蒸蝦咧就有呢個好處啦。嗱，如果做得唔好嘅蒜蓉開邊蒸蝦咧，啲蒜頭會有個問題咧，就係會苦嘅。佢個係完全唔苦嘅啊。香而不苦，咁啊就係我對呢個蒜蓉開邊蒸蝦呢個，因為有時啲蒜蓉苦咧，佢會導致到嗰個蝦咧失色晒啊嘛。呢度好食，係啊，咁啊再加埋少少斬啲靚嘅熟油落去，哇香噴噴啊！有時都會懶喺屋企睇下有冇時間咯，同埋睇下啲蝦大唔大。通常啲蝦如果係好細咧，其實開邊係都要更多功夫嘅。咁佢呢個咧就正常 size 啊，好味。咁啊最好味咧就係當你呢個碗食完蒜蓉開邊蒸蝦嗰啲蒜蓉咧落咗個飯碗咧，跟住咧擺少少飯落去撈，又有少少果汁豬扒正，真係好難得喎！每一道菜都做得咁好嘅喎嚇，呢個又係呢個想食嘅，留翻啲俾個女咧。但係咧呢個唔食咧又會即係始終擺落咗在所難免，就係話會變到冇咁脆啦嚇，呢個在所難免嘅。咁至於菜咧，菜食唔晒都要食晒㗎嚇。啲雞咧，聽日就仲可以繼續食嘅，不過咧都係要新鮮食會先至會食到佢最好嘅狀態，即係好似炸過嗰種感覺。追煲就係夠熱咧，嗱，好似呢啲咁大件呢啲部位咧，因為佢上邊有皮啊，咁咧脆脆地好過癮嘅。就算又係呢個部位啦嚇，好暖㗎嘛。又嚟講下交通路線啦。咁啊呢度咧係比較特別嘅。首先第一呢個係陳家祠地鐵站啊啦，又喺呢度睇見啦，陳家祠地鐵站，陳家祠度咁行過嚟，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識路嘅話咧，大概行7-8分鐘就會到㗎啦。咧就係呢度。咁另外咧，另外一個地鐵站咧，你係可以，你又要識行嘅話咧，沿華貴路咧係可以去翻揾到啦。如果你識路咧，經華貴路行過去長壽路，其實係最快嘅。如果你又識路行翻過去中山八路地鐵站，即係呢度，亦都係好快嘅。不單如此喎，喺呢度行去成裕雪糕店咧，只需要2分鐘嘅啫。咁成裕雪糕店就係荔枝灣中嗰嚿石嗰度啦。再行前少少咧，就可以去到遊船碼頭。咁如果你好似我哋咁食完一個好處咧，我講交通位置啊，好處咧就係有3個地鐵站圍住，壞處咧就係去3個地鐵站咧，其實都差唔多距離，咁啊你要選擇下咯。咁但係冇問題嘅，我覺得，因為沿路上咧你可以睇下啲古舊嘅建築物。我唔推薦去中山八嗰邊嚇，因為嗰邊咧已經係嗰度遠啲，同埋冇咁多舊物體啊。最近嘅應該係中山執嗰個站。係應該係陳家祠站，係啊。咁又或者如果你識行華貴路嗰啲，華貴路嘅好處咧就係一條直路，唔需要再分叉㗎啦咁咯。而家咧輪到佢食蝦啦，佢原先話咧諗住今日唔食飯嘅，佢話今日要戒飯，但係咧因為有呢個，所以咧佢都喺度撈飯食啊，好味啊！咁至於我咧繼續食嚿雞啦，我要揀嚿燶啲嘅。呢嚿夠燶啊！哇！你睇個皮，呢個皮，哇得啊！呢嚿啊有皮，追波好食啊，脆波波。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喺度品嚐一個美味的粵菜，然之後咧行過去坐遊船，一路遊就可以去得到永芳裏邊㗎啦。咁啊當然要俾一定嘅費用啦嚇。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有山長水遠翻到嚟咧，都好值得一試嘅。嗱好啦，我哋係食飽飽啦，最終埋單200元不到，打包多過食落肚嘅，係啊。老婆話聽日中午咧，佢同佢女可以繼續食添。個蝦食咗一半，個雞我都食咗好少，但係又好食喎，又想食喎。咁咧，老婆又逼我食晒啲菜，咁啊食咗啲菜好嘅，份量夠多，好多。係啊，而且我哋都開始諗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因為老細知道我哋有拍攝㗎。咁啊，當然態度好，因為我睇見隔離台都係咁大碟嘅，尤其喺我後邊嗰台，哇！嗰碟雞佢半隻你幾離譜嗰兩個人，我睇佢一定食唔晒。係啊，好似仲大份過我哋添，咪頂。係嗱，呢條路就多好嘢食㗎啦嚇，就算開檔嘅都啊，係喺得呢條路開檔咧，冇咁上下水平就都唔夠膽搞咁耐㗎啦。睇下呢啲。馬蹄糕店啊，前邊嗰啲麵店啊，冇邊間係特別可以挑剔嘅。好似佢有賣唔會差嘅。
係肯定唔會參過隔離鋪咯。餸都幾靚啊！大家見到個馬蹄糕，我攞筷子咁樣夾都夾唔開啊！我啲筷子工幾好先得㗎。100零幾蚊個套餐都。個套餐108蚊，我算你加埋茶位啦，係咪都係就2蚊。唔一定點烤嘅我哋咁。係。我哋比較中意。我哋中意食蝦，同埋因為有啲要打包俾個女。其實係咁嘅，其實我哋唔知個份量係咁大。如果知咧，都會再諗一諗要唔要個蝦。啊，中意食歸中意食。如果我哋知道有咁大份量咧，可能未必會點個蝦，真超誇張。咁我哋就翻屋企咧，我哋會沿住龍津路呢度一直行，或者喺前邊轉左出翻去中山路，去陳家祠地鐵站坐地鐵嘅。咁啊，大家翻到嚟啊，記得知道去邊度揾好嘢食啦。其實佢嘅具體位置咧，就喺我哋上次話坐喺路邊咧，冇位要坐喺路邊送汽水嘅樽隔離啦。係啊，競爭好激烈。競爭好激烈，所以佢咪要咁樣，除咗好食，仲要平。啊！一有競爭咧，最着數咧就係我哋啲消費者啊，係嘛？就係啊，有競爭就最好嘅。咁其實都好嘅，因為佢聚咗啲客啊嘛。如果你冇競爭開喺嗰啲橫街窄巷，又好似唔知點咁，嗰啲要捐窿捐下先啦。呢度真係遊客，外地人係啊，外地人慕名而嚟啊。咁同埋環境係好嘅，因為有時候咧。點講咧？我哋想追求一啲老西關嘅味道，但係又唔想坐咁舒服。同大家講件事情咧，而家着短褲，哇！嗰啲舊鋪咧，嗰塊台布咧，你坐住嘅時候咧，喺度掃你個腳咧，嗰種感覺好刺激㗎，係啊。咁但係呢啲咧就絕對唔會嘅。哇！嗰種感覺，嗰啲台布咧，霉霉地嗰種咧，係啊。呢啲鋪絕對唔會裏邊有夠光猛啊！服務態度又啱啱裝修完，我諗應該好似係疫情之後開嘅嚇，好似係。都係幾個月嘅事情嚟嘅啫。咁好啦，廢話少講啦，我哋都要翻屋企啦。各位觀眾，下集見啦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點個 like，記得翻嚟呢度試好嘢食啦。下集見，拜拜。